好好记录一下，刚刚做了第一组这个 HIIT 間歇性高強運動，咁啊休息咗接近50秒就可以講嘢啦，係啊，因為一般我哋呢啲業餘運動員啊，如果做到咁高強度咧，做完嗰 set 運動咧，頭10秒應該係講唔到嘢嘅，我粗淺理解。咁而家我大概休息6分鐘，我就會做第2組，跟住就做第3組，之後咧就可以去食嘢啦。今日未食嘢嚇，今日暫定係4點鐘食第一餐，但係而家睇個情況可能要延遲啦，係啊，應該係4點我估4點15分到或者係4點15分38秒啊！而家啱啱第2組，再做咗多一組就第3組。啱頭先做完第2組，啱啱好10秒之後講到嘢，7秒講到嘢。其實原來都唔係10秒，我特登擺定部機喺側邊做個記錄，因為平時好少做完即刻講嘅。我嘅理解就係recover 越快當然越好啦，但係 recover 得快就代表頭先嗰一組嘅訓練嗰個程度未夠啦，咁我就會再 push 再多少少咁啦，係啊，咁其實都係一個平衡，對身體有一個要求，但係個身體做唔做到，其實最後尾身體好誠實嘅，如果佢真係做唔到佢投降。我以前喺香港因為一個禮拜做3次咧，有陣時係會身體係直接係知道要開始㗎啦，個腦係叫佢開始啦，但係其實個身體唔願喐，咁跟住瞓喺度啦，瞓咗個晏覺先，瞓完個晏覺先做啦，咁都 OK 嘅係嘛？咁我哋啲業餘運動員嚟啊嘛，我哋唔使趕 schedule 啊嘛，都就嚟50歲咯。我們兩個也是。我哋即係我個態度就係希望可以鍛鍊到100歲啦嚇，呢個係希望，做唔做到就係交俾老天爺決定。